今日咧，我哋嚟讀一讀今日嘅經文。OK， 咁啊，大家一齊讀係彌迦書。OK， 開始。我朝見耶和華，在至高神面前跪拜，當獻上什麼呢？豈可獻1歲的牛犢為祭物？耶和華豈喜悅鮮鮮的公羊，或是慢慢的油河麼？我豈可為自己的罪過而獻我的長子麼？為什麼的罪過獻我所屬的麼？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呢？只要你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神同行。大家早晨。早晨。歡迎大家嚟到牧愛浸信會。我哋而家唱詩歌，請大家起立，我哋唱我哋第一首嘅詩歌《全地至高是我主》。蘇醒，心田中讚歌聲，求在你的自由，與你私人舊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任我認實奏鳴，樂韻高聲齊號，全地至高是我主，各方一致頌揚，讓這歌唱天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大道同創處，因自信實定之下寬容饒恕。蘇醒，心獻頌讚歌聲，求在你的前途，與你私人舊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任我認實奏鳴，樂韻歌聲齊號，全地至高是我主，各方一致頌揚，讓這歌唱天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大道同創處，因自信實定之下寬容饒恕。你至高是我主，各方一致頌揚，讓這歌唱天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大道同創處，因自信實定之下寬容饒恕。詩篇34章8節，你們要嘗嘗主恩的滋味，要知道他是美善，求靠他的人有福了。大家請坐，我哋唱我哋第二首嘅詩歌《主稅令》。是你嘅錯，就變
謝神你係得勝嘅。求主你都與我哋同在，都開你嘅心去讚美你、歌頌你，同埋聽你嘅話語。求祝福，奉主名求。阿們。馬太福音6章33至34節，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Seek ye first。願盡這心，專心去求你意旨，盼主國度當下，地上所需主必護念回家。哈利路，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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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哈利路亞。邊個會出愛？唱歌啊！我唱嗰句佢傾出愛喎，唔係呢隻㗎。佢唔出嚟啊！呢首最後一首。
唱，好唔好啊？你唱呢只傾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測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係咪咁唱啊？好，我哋大家早晨。今日咧好開心，有啲新朋友喎，成哥翻咗嚟咯，俾啲掌聲啲新朋友好唔好啊？趙先生也來啊！來，歡迎，請坐。而家係收碗嘅時間，我哋一齊去禱告，好嘛？好。天父啊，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福氣，我哋能夠係回歸你認你。我哋多謝你今日有陽光有温暖我哋收奉獻嘅時間求主你祝福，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求，阿門。讀經之前咧，Joey咧同我哋有個嘅見證分享。早晨各位。早晨。首先俾神一個掌聲啦。佢嘅愛係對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好關顧嘅。咁好感謝弟兄姊妹喺我爸爸入院呢段時間為我哋禱告。咁喺入院嘅當中，我哋亦都係經歷神嘅同在，因為佢住院住到唔想出院，佢話可唔可以住耐啲，同埋喺醫院食嗰啲係西餐啦，但佢食得好，即係好滋味啊！佢話好好食啊，係點啊？有主餐有甜品，全部食晒。咁住到佢話：我可唔可以話唔出院啊？咁樣。嗰次係第一次去入院啦。咁之後翻咗屋企，第二日佢又去咗醫啊，因為咧佢嗰日話咧，佢左邊啊心口對後邊嘅背脊嗰度痛。咁嗰日其實屋企亦咧都好多個病人啊，包括我自己。咁我就即係好辛苦，我都好辛苦。咁我因為佢講係左邊心口，即係嘅後邊背脊痛啦。咁我好驚佢嘅心臟有咩事。我當時係好辛苦一個人，咁我就打電話俾911好快就嚟啦，即係仲喺個電話度，咁就已經嚟啦。咁就佢哋衝入嚟係啲消防員嚟嘅。咁因為我哋街口就係消防局，咁就幫佢做咗心電圖check 過所有嘢。佢話應該冇乜事咁樣。咁問我使唔使送佢去急診？咁因為我都好想避免去急診啦，咁樣。咁就當時話唔使啦咁樣。但後尾佢就話：喂，喐下都痛，口氣都痛喎，咁痛到仲咁樣痛喎咁樣。咁我冇計，咁我就後尾過咗個零鐘頭，我就即係爬起身，我就同佢去咗急診啦咁樣。嗰日急診係好多人，我自己望到，即係佢係睇唔到啦，但我覺得我喺醫院做嘅，但我覺得都好得人驚。因為冇位啊，
咁喺個走廊嗰度，嗰個醫生同後邊床嗰個人係縫針，然後後邊嗰個縫完針之後，第二個又嚟啦，嗰個咧仲可能更加得人驚，係俾個頭咧係俾個袋冚住咗嘅，即係可能係好肉酸，唔想嚇到啲人咁樣。咁嗰日佢入咗院之後，幫佢 check 過晒所有大嘅問題咧，醫生話你冇事咁樣，佢話不如即係同你控制控彩，你可以翻屋企啦咁樣，咁就俾咗好強效啲止痛藥啊，同埋啲止痛貼俾佢。我翻到屋企之後，佢從嗰陣時開始咧都未痛過啦。我依家每日都問佢你痛唔痛啊咁樣，佢話都唔痛。咁即係好感謝神咯！喺當中即係我哋乜嘢都做唔到，但係知道神與我哋同在。佢係關顧每一個人嘅。咁好多謝弟兄姊妹喺個過程中，亦都係紀念到我哋。好多謝各位聽我嘅分享。今天我们带大家一起读经啊。今天读经这个是彼得后书的1章啊，我读单节，大家读双节。做耶稣基督仆人和使徒的西门彼得，写信给那因我们的神和救主耶稣基督之义与我们同得一样宝贵信心的人。神的神人已将一切关乎生命和前进的事赐给我们，皆因我们认识那用自己荣耀和美德招我们的主。正因为这缘故，你们要分外的殷勤，有了信心，又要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又要加上知识；有了知识，又要加上记载；有了记载，又要加上人脉；有了人脉，又要加上前进；有了前进，又要加上爱弟兄的心；有了爱弟兄的心，又要加上爱众人的心。你們要從眾中的有這樣，就必使你們在認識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上，不至於閒散不知所指了。人若沒有這幾樣，就是眼瞎，只看見近處的，忘了他舊日的罪，已經得了潔淨。所以弟兄們應當更加殷勤，使你們所蒙的恩召和揀選見證的不義，你們若行這幾樣，就永不失腳。這樣必叫你們豐豐富富地得以進入我們主救主耶穌基督永遠的國。你們雖然曉得這些事，並且在你們已有的真道上堅固，我卻要將這些事詳細提醒你們。我以為應當趁我們還在這帳篷的時候提醒你們，激發你們。因為知道我脫離這帳篷的時候快過了，正如我們主耶穌基督所指示我的。並且我要盡心竭力，使你們在我去世以後，時常紀念這些事。我們從前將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大能和安樂的事告訴你們，並不是從乖巧愚拙的虛言，乃是親眼見過他的榮光。他從父神得尊貴榮耀的時候，從極大榮光之中，有響聲出來，向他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我們沒有知識上學的語，親自聽見這聲音，
我们并有先知更确的预言，如同灯照在暗处。你们在这预言上留意，直到天发亮，星辰在你们心里出现的时候，总是好的。因为预言从来没有出于人意的，乃是被人圣灵感动说出神的话来。好，下面请我们牧师给我们讲道啊。早晨，弟兄姊妹。今年咧最後一個星期咧，我哋翻到嚟教會裏邊啦，咁咧就好快咧就2025年咧就過去。今日咧好認真咁樣咧係喺個衣櫃裏邊咧執翻件單吊出嚟，最嬲尾一個星期。咁咧就牧師點解你又唔着咧？嗰件衫喺後面。咁咧就預備翻到嚟好忙碌嘅，即係好多嘢要預備啊！咁大家知道啦，咁咧嚟緊新一年咧，我哋需要咧有啲唔同嘅值日生啊，咁樣嚟又要負責下唔同嘅嘢。咁咧就今日咧好好天氣啊，咁我哋可以喺出邊咧嚟食嘢。咁咧我哋需要啲值日生咧就係咧未食嘢之前咧就應該抹一抹啲台去，係咪啊？咁樣大家食嘢嘅時候又可以乾淨啲啦嚇。咁咧又要有啲值日生咧，就係咧食完嘢之後又抹一抹嗰啲台佢，咁咧免得咧就係咧啲雀仔咧就佈晒喺嗰度咧嚟食我哋食剩嗰啲嘢。咁咧好多嘢咧唔同嘅要做，做下嘅時候發覺又漏咗啲嘢喎，咁件單吊唔好着啦，唔記得帶棚牙嚟咁樣就幾靚都冇用啊，着得咁就算啦，咁以真面目示人。咁咧最近咧。講下啲閒話先嚇。最近咧我就聽巴菲特咧一個嘅演講，咁咧佢冇請我去嘅，咁我喺網上面聽嘅嚇。咁樣一個演講，咁咧聽到嘅時候咧就響一啲大學裏邊嘅演講。當我聽到嘅時候，我諗下，我第一次聽佢演講啊！我就一來咧喺網上邊咧聽咁我又冇諗住聽巴菲特啦，咁亦冇諗住咧聽財經嘅嘢。但係聽到嘅時候，我諗點解我唔如果我早啲聽就好啦，即係有啲好好嘅信息咧喺當中嘅裏邊，咁咧我都鼓勵咧大家咧能夠上網咧揾下巴菲特一啲嘅所講嘅嘢。我覺得佢唔係一個經濟學家，佢似係一個哲學家，佢似係一個嘅教育家。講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多嘢我早啲聽到就好啦。縱然咧好多嘢我都識就聽過，但係咧就係聽下啲老人講嘅説話咧，總係一啲嘅智慧喺裏邊。作為一個牧師咧，我都覺得咧我早啲聽到佢講咧對我嚟講咧，可能咧係更加多嘅啟發。咁咧多謝頭先Stephen弟兄咧帶領我哋咧讀嗰段嘅經文，咁咧就Stephen弟兄帶領我哋咧禱告。天父啊，我哋感謝你今日我哋大家一齊嚟到神嘅家裏面過住今年最後嘅一個星期，以父神嘅力真係感動我哋，叫我哋都能夠有渴慕神嘅心。我哋今日真係好肚餓啊！我哋需要靈糧要餵養我哋，好似以往啲以色列人咁，要呢個嗎哪嚟施餵佢哋。求主你藉着聖靈嘅感動，藉著牧師講嘅道，都能夠叫我哋感動。叫我哋都能夠遵住神嘅説話去做，願主你帶領我哋今日嘅聚會一切時間嘅交上，願父神嘅祝福帶領，咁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名。咁咧呢段嘅經文咧，我揀咗響呢一個嘅彼得後書嘅裏邊。咁咧就唔會咧係講晒彼得後書啊，我淨係咧嚟讓大家咧嚟讀咗呢一個嘅彼得後書第1章。點解揀彼得後書咧？喺呢一個最嬲尾嘅一個嘅星期嘅裏邊，2025年嘅裏邊，我哋準備咧嚟步向咧呢一個嘅26年嘅日子嘅裏邊。星期二早餐會咧，教會咧星期二咧有個早餐會，咁咧有啲人弟兄姊妹翻嚟咧有
有咖啡嘅時間，有早餐嘅時間，我哋一齊讀經禱告。牧師嘅屋企嘅裏邊咧，有星期五嘅係午餐會嚟㗎，係咪啊？係咪有午餐啊？午餐會啊！咁咧星期二咧食完早餐咧喺呢度咧食完早餐咧，咁咧就可以咧星期五咧去牧師屋企咧有個查經咁，然後咧就有午餐會響當中嘅裏邊。咁星期五晚咧有個糖水會嘅，隔一個星期。咁咧但係咧就而家喺網上邊，所以啲糖水咧就自備糖水咁咧就點解揀呢一段嘅經文咧？因為咧星期二嘅早餐會裏邊咧，我哋啱啱完咗咧呢一個嘅彼得前書我哋咧嚟讀緊呢個彼得後書啱啱開始。當讀彼得後書嘅時候咧，我去有個感動星期日咧我再嚟將星期二所讀嘅咧再喺星期日裏邊咧嚟同大家去分享。呢個題目咧叫做更進一步，行多一步。人生有好多嘅路咧，我哋要行，有啲嘅路咧係唔容易嘅，但係咧總係咧需要開始千里之行咧係始於咧係足行行一千里究竟咧係點樣嘅咧？我諗真係冇乜人知道，我諗我哋冇人行過1000里。最近咧阿 Sarah 咧就跑咗一個馬拉松。當我聽到嘅時候咧，我聽到都覺得攰。26里嘅馬拉松，大家有冇行過26里咧？試過咧就喺呢個 Lake Shore 裏邊咧行錯咗啦。裏邊嗰個圈咧係應該係短啲嘅，咁就行錯咗咧係外圍嗰個圈。去到半路咧，年青人咧嗰時咧有個留學生佢咁樣講。佢話牧師，我覺得好似我好近天堂咁樣，唔係個環境好近天堂，而係咧佢行到咧好似想死咁樣，一個好近天堂嘅感覺。嗰個旅程咧係8里，行到中途嘅時候，我哋都諗緊，因為我都冇行過大家都諗下，究竟我哋繼續前進啦，定係咧我哋翻轉頭？咁卒之遇到有一個人咧，行咗成2-3個鐘頭先至見到有一個人，咁我哋問佢嘅時候，佢話其實咧你翻轉頭同埋繼續前進咧都係一樣嘅啫。咁咧我哋咧就決定繼續前進啦。咁咧就千里之行始於足行。我哋咧點樣行1000里咧？或者點樣行26里咧？又或者咧係點樣咧嚟走我哋人生嘅路咧？有時我哋真係唔知道結尾會係點樣，但係如果我哋唔行第一步嘅時候，我哋總唔會咧係去到咧係目標嘅裏邊。喺人生嘅裏邊，我哋唔知道幾時完結，但係咧喺完結嗰日，我哋總係會嚟諗下我哋有冇咧係完成咗我哋人生嘅路？好多時我哋對別人嘅鼓勵最緊要有食得乜嘢就好食啦，做得啲乜嘢咧就好去做啦，有咩冇去過咧你好去啦咁樣唔緊要啦，去到一個咁嘅年紀食乜嘢都冇所謂啊，總之你中意食就食。但係去到最嬲尾嗰步嘅時候，去到最嬲尾如果我哋知道係嗰一日嘅時候，我諗我都真係冇乜識個人佢話俾我聽，牧師我真係後悔冇食過啲乜嘢喺病床嘅裏邊，喺流離當中裏邊為佢哋禱告嘅時候，真係我冇聽過有臨離世嘅人話俾我聽，牧師有個地方我好想去，我冇去到。總係人生有呢個遺憾咧，遺憾於唔係我哋日常所做嘅嘢，遺憾於係唔係我哋經常想渴望嘅嘢。喺呢度彼得嚟響佢自己，亦都係臨離世嘅時候對教會嘅一個嘅吩咐，喺三章嘅經文裏邊可以咧嚟早餐會咧裏邊咧嚟同我哋一齊嘅嚟讀。你哋個午餐會而家讀緊乜嘢啊？牧師？啱啱完咗約翰福音。啱完咗約翰福音。
咁跟住就係《使徒行傳》啦，定係？哦，《使徒行傳》OK， 《使徒行傳》都好多嘢食嘅 OK， 咁咧就可以咧同我哋一齊嘅嚟讀呢啲嘅經文喺裏邊。喺呢度咧更進一步點樣能夠行多一步咧？當我哋嚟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彼得喺呢度佢話當我哋信咗耶穌，好多時我哋都好滿足於淨係信咗耶穌，信咗耶穌真係好嗱，確實都係嘅信咗耶穌我聽過有一個宣教士講話，信咗耶穌最好係乜嘢咧？就即刻上天堂就最好啦，又唔使搞咁多嘢，即刻上天堂。呢個又係真嘅喎，又即刻上天堂但係咧嗰個即刻上天堂咧，應該要俾人睇到嘅，就唔好話一信耶穌就搭咗喺度個靈魂上天堂咁啊！啲人咁啊冇乜人敢信咁咧就喺呢度彼得點樣嚟同教會講咧？即係同我哋講喎，我哋有份喎。佢點講咧？喺第5節裏邊，正因這緣故，你們要分外殷勤，哇！要好努力啊，要殷勤，要行落去點樣咧？佢話有了信心就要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又要加上知識，有了知識又要加節制，跟住要忍耐，要敬虔，要愛弟兄甚至咧要愛眾人。喺我自己嘅筆記裏邊咧，我寫低咗咧。天路8步，呢個好容易記啊，好似天龍八部咁樣啊，8步8個腳步，我哋要走嘅呢一個咧係彼得所響講到行天路嘅時候，好似有8步嘅路咧我哋咧要前進，信心、德行，一步一步咁樣行落去。當我哋嚟睇嘅時候咧，星期2咧，我哋嚟一齊嚟傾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一個好好嘅時間。弟兄姊妹都要覺得就係，喂，做晒真係好難即係如果人生裏邊我哋做晒呢啲嘢咧，真係好難。但係有一樣嘢咧，我想同大家講，喺明白聖經嘅裏邊咧，喺呢個架構裏邊咧，我哋睇一個聖經裏點講。第2節裏邊咧，佢話願因為平安。因你們認識神和我們主耶穌基督，多多嘅加給你們。喺認識神嘅裏邊咧，原來喺認識當中裏邊，神會將好多嘅事物、好多嘅恩典咧嚟加過喺我哋生命嘅裏邊。有弟兄姊妹咁樣講嘅，牧師我唔識祈禱我可唔可以教我哋祈禱咧？我話認識祈禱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祈禱，你祈禱就你祈下你就會識㗎啦。讀聖經亦都係一樣。喺神學院裏邊咧，我有一個咁嘅講法喺裏邊，教會亦都係一個咁嘅講法。我話一節嘅聖經咧，當你去明白咗佢嘅時候咧，我話呢一節聖經咧會幫助你去明白另外一節聖經㗎。當你明白咗另外一節聖經嘅時候咧，呢兩節聖經咧又會幫助你明白第3、第4節嘅聖經。當你好認識，能夠讀熟呢一個嘅，譬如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好好嘅認識一節嘅聖經。而呢一節聖經咧，會幫你打開另外一節嘅聖經，甚至幫你打開你人生裏邊一啲嘅亮光。彼得喺呢度一開始嘅時候，佢點樣講咧？佢話認識耶穌，佢話因你們認識而賜多多嘅加給俾我哋，俾你哋。喺第8節裏邊，佢繼續咧嚟講嘅時候。佢話：如果你哋充充足足有這幾樣，就必使你們在認識我們嘅主耶穌基督上，不至於閒懶不結果子了。認識係一個入門。當我哋入咗門，我哋繼續努力、繼續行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哋行得到，亦都唔係一定我哋係行得好好，而係當我哋進入咗呢個門。我哋願意嚟踏出第一步嘅時候，
神嘅恩典就多多嘅嚟加給俾我哋，以致我哋越行，我哋就越能夠咧係認識我們嘅主耶穌基督，更加嘅認識。睇唔睇到兩個嗰個括號啊？開始係認識，結尾咧亦都係認識。喺生命嘅裏邊咧，我哋會有唔同嘅步伐，有唔同嘅場景，我哋會有唔同嘅經歷。但係基督徒讓我哋喺生命嘅裏邊，我哋能夠去信靠神，以致我哋喺神嘅裏邊，我哋可以更加嘅認識。呢個就係神讓我哋喺唔同場景嘅裏邊，讓我哋喺生命嘅裏邊，喺你個豐盛裏邊，喺你嘅艱難嘅裏邊。保羅點樣講呢？佢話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弟兄姊妹，我哋冇辦法咧，能夠叫萬事都互相效力。我哋可以將一兩件事咧夾埋一齊，兩三件事夾埋一齊，三四件事夾埋一齊，真係好叻㗎啦已經。但係萬事互相效力，呢個係神嘅工作。我哋嘅工作，我哋只能夠做到啲乜嘢呢？我哋只能夠呢，就係喺唔同嘅場景裏邊，開心與好，唔開心與好，但係我哋仍然能夠話，我做翻我自己嘅本分，我繼續愛上帝。當我哋繼續去愛上帝嘅時候，上帝就做自己嘅工作。佢亦都必須做自己嘅工作，因為呢個係佢嘅應許，叫萬事能夠互相夾埋一齊。佢就係叫我哋能夠得到益處。艱難咧，我哋真係有時處於艱難當中嘅時候，處於困苦當中嘅時候，我哋真係唔知道嗰啲有咩益處喺裏邊。但係經歷過之後咧，我哋就發覺嗰啲好處喺當中，嗰啲好處喺當中。最近咧，我上個星期咧，原本咧係我約咗阿牧師一齊食 lunch 㗎，咁咧我哋同牧師去食自助餐，都幾好食。咁咧就有興趣咧，同我一齊去食自助餐，咁咧就附近嘅啫，冇幾遠啊。咁咧就我同原本咧就話咧去食早餐嘅，後來咧我話牧師唔得食唔到早餐啊，因為咧我報咗一堂咧係上兩個星期啦，唔係上個星期，係2個星期。咁因為我報咗一堂咧係八段錦，咁咧就學八段錦，因為我諗住咧翻嚟教會咧可以咧教八段錦。咁咧上嘅時候咧，上完之後咧，隻腳咧都痛咗幾日。我冇諗住打八段錦咧都可以打到腳痛嘅，咁樣咁咧我都要同老師講下，我估唔到嗰個運動量咧，即係嗰個運動量係咁係比想像中大。一個動作咧係其實好輕微嘅，但係當你組埋一齊嘅時候咧，做夠多嘅節數嘅時候咧，咁咧即係嗰個組合咧做得組合夠多咧，哇！隻腳痛咗幾日喎，又唔係話痛得好犀利。去到一個年紀咧，咁咧就咧肌肉咧就開始流失，因為咧個運動量唔夠啊，咁流失個肌肉咧，你想要增翻佢嘅時候咧，必須要咧係一個有壓力、有付出、有痛楚嘅運動咧，啲肌肉咧先至會流失，先至會增加。嗰個肥膏先至會流失，OK 冇付出嘅運動咧，輕微嘅即係太輕微嘅運動咧，係冇肌肉增加嗰個嘅喺當中。小朋友亦都係一樣啊！小朋友喺學行嘅日子嘅裏邊，而家個孫咧，第一個孫咧係第一個
第二個咧嚟緊，第三個其實都嚟緊啦。OK， 第三咁咧，我講等我講咧，我做阿公啊。第三個已經嚟緊啦。OK， 咁咧就開得嚇，第一個咧就已經行得好好啦。響行得好好嘅當中裏邊咧，係好多學習㗎，好多會跌親嘅。屋企咧有一次個女婿嚟嘅時候，咁我就將啲櫃桶咧嗰個嘅手環咧係拆咗佢。咁我個女婿咧就望下佢話做咩拆咗個手環？係咪驚小朋友開嗰個櫃可以唔開嗰個櫃桶？我話唔係唔開嗰個櫃桶，而係咧個手環咧係尖嘅，我驚佢咧係會跌親。會唔會啊？我哋就要避開呢啲嘢。但係人生咧有啲嘢我哋避唔到㗎。小朋友係會跌嘅，但係你唔俾佢跌咧，佢就唔會識得行。會唔會咧？我哋人生亦都係一樣。去到咩年紀都好咧，我哋都仍然或者去到一個年紀咧，我哋要翻轉頭，我哋又會跌到啦。但係唔係淨係跌到嘅，有啲時間咧係我哋會面對艱難，我哋會面對困苦，但係繼續愛上帝，讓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咧係得益處。認識究竟係乜嘢咧？認識，因為我對呢個人好認識，所以咧就係咧離遠見到佢咧，我就好行開。呢個係認識，係咪啊？有冇見到啲人咧就係你見到佢你就行開啦，因為你認識佢啊嘛，無謂碰佢啦。但係咧呢個人咧，我認識佢，我聽到佢嚟咧，佢未嚟到我就專登已經坐喺度等佢啦。點解咧？因為咧我亦都係對呢一個人咧係有所認識。喺呢一個中信嘅報導嗰個嘅福音報導嘅裏邊咧，每個月咧響唐文埠咧都有個福音報導。咁咧就蝦哥嗰時有鋪頭嗰時候咧，就每一個月咧就響佢嗰度咧有個福音報導。咁咧就福音報導咧有唔同嘅講員咧會嚟到當中。咁咧就其中有個講員咧就係林修榮。唔同嘅講員咧，咁咧工作人員咧就會邀請啲人唔同嘅人嚟咁樣啊。但係林修榮講嘅時候咧，咁當然咧工作人員繼續邀請啲人嚟啦。林修榮咧，有啲人咧會自己入嚟嘅，係唔需要邀請佢都話我可唔可以嚟？因為咧對佢有所認識。有啲人可能喺收音機喺各方面裏邊咧嚟聽佢，亦都有一次咧我哋嘅聚會咧有人嚟到嚟我哋教會裏邊啦，咁樣嚟參加佢話林修榮係咪喺我哋呢度啊？咁樣㗎，我話唔係啊，咁樣唔好意思啊，咁樣嚇，咁樣我抄低你嗰啲聯絡，我將佢交俾林修榮啦。咁第二次佢冇嚟啦 ，OK。第二次佢冇嚟啦，因為林修榮唔喺度，佢冇嚟。認識聖經裏邊點講咧？箴言裏邊咁講話，佢認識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神係一個智慧嘅開端。當我睇到呢句説話嘅時候，我諗好多弟兄姊妹都好中意呢一句説話，認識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但係講呢句説話嘅人咧，我覺得係世上邊一個最冇智慧嘅人，一個認識耶和華卻唔行響耶和華嘅路上面嘅人，所羅。我覺得一個好奇怪，一個認識耶和華，神將智慧賜俾佢，但係呢個人咧，佢寫咗箴言，佢組合咗箴言，佢寫咗傳道書，佢寫咗雅歌，但係呢一個人咧，
喺佢嘅生命裏邊咧離棄耶和華，行響罪惡同埋咧一個不義嘅當中嘅裏邊。有啲查經家咁樣講，真係要同所羅門嚟對照一下。佢話咧所羅門咧臨老咧都翻轉頭。點解咁樣講啦？即係聖經冇咁講，咁咧就係因為咧可能咧要配合翻咧喺呢一個嘅傳道書嘅裏邊咧，就係即係年老嘅時候咧都要翻去神嗰度，或者歸於上帝咁樣嚇，或者少年人咧佢哋應該咧係嚟歸於上帝咁咧就。但係聖經裏邊咧冇一個咁嘅暗示喺裏邊。年青嘅時候，佢認識造物主，但係似乎佢愛造物世間嘅物件呢個咧傳道書我哋可以睇下，佢學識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咧對於上帝咧，似乎咧響國度嘅裏邊咧，響佢自己嘅王國裏邊咧，佢離棄。當你讀經嘅時候，試下留意，所羅門擺咗一個陣，我咁講啦，所羅門擺咗一個陣。所羅門喺佢嘅王國度嘅裏邊，佢擺咗一個666嘅陣喺裏邊。咁有智慧連我都睇到，所羅門點會睇唔到咧？大家試下喺經文裏邊咧嚟睇一睇，所羅門咧喺佢自己寶座前咧。擺咗一個666嘅陣喺裏邊，咁咧就認識耶和華，唔係淨係識得佢，而係你願唔願意？我自己寫低咗幾樣嘢啦。喺彼得嘅書信裏邊，佢話有8步咧，佢提議有8步你要行嘅，就係咧咁咧有信心係開始，然後咧你信你要去做。信心要加上德行，咁啲經文裏邊咧，咁咧頭先我哋同大家讀咗啦，Stephen 咧亦都同大家讀咗啦。第一樣嘢我想同大家去提嘅就係我哋喺聖言裏邊嘅回應，喺神話語嘅回應。今日我哋嚟到教會嘅裏邊，我哋信耶穌，我哋點解信咧？因為聖經裏邊咁樣講。喺神學裏邊咧有一個咁嘅辯論，就係咧究竟聖經重要啲啊，定係神重要啲？聖經重要啲定係神重要啲啦嚇？兩樣重要。兩樣都重要。咁咧就一陣間咧攞個日曆 ，OK？ 有時攞個日曆。咁我哋多謝 Candy 咧，係攞啲日曆翻嚟嚇，咁咧就一陣間咧，咁咧你攞嘅日曆，兩樣都重要，有冇分彼此㗎啦？神重要啲，即係唔用重要啊，即係神講嘅重要啲，定聖經講嘅重要啲咧？兩樣都重要。一樣 ，OK。咁你有攞月曆啊 ？OK。大家都攞個月曆啊，大家都啱啊 ，OK。神冇響聖經以外好小心咁講下。我冇聽過，我冇聽過神喺聖經以外咧係講過説話。有人聽過，我冇聽過。OK，所以咧就係咧聖言咧係引導我哋去到神嘅面前。神保羅佢咁樣講嘅，佢話自從造天地以來，神嘅永能同埋神性係明明可知嘅。雖是眼不能見，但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叫人無可推諉。但係呢一種嘅看見咧，
你只能夠看見一個造物主，但係我哋唔知道係邊一個造物主。意思就係我哋見到張台，我哋知道有人做，有公司做㗎，但係唔去睇下個公司，唔去睇下嗰個招牌咧，我哋都唔會知道究竟係出自邊個地方。即係叫大家估究竟係美國做定係大陸做嘅咧？咁啊，可能容易都估啊，咁啊係大陸做嘅，係咪啊？但係都未必係啊嘛，即係仍然係未必係啊。唔係聖經，我哋唔認識邊個上帝。神係用佢嘅話語，用聖言嚟向我哋，用神嘅話語向我哋説話，用聖經向我哋説話。正如我亦都講過，聖靈咧好少説話，佢都係用聖經嚟向我哋説話啊！用聖經嚟向我哋咧係嚟講説話。喺呢一個嘅彼得後書裏邊咧，第1章、第3章佢都係用同一個嘅講法。佢聖靈咧係用神嘅話語咧係向我哋講説話。第一樣嘢就係我哋點樣能夠信呢？按照神嘅聖言，我哋可以去相信。因為聖經係咁樣講，所以我哋可以去相信。有個準則喺裏邊。嘿，你講嘅嘢啱唔啱呢？因為係咪聖經咁講？如果係聖經咁講嘅時候，所以我去信，所以我如此相信，因為神嘅聖言係咁講，呢個係第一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嘅，響我哋嘅天路嘅裏邊，我哋認識佢係因為神嘅話語。第二樣嘢，我哋認識佢嘅係因為神嘅聖言親自嚟到人間去尋找我哋。耶穌嚟過人間去尋找我哋。神嘅道成咗肉身，住響人嘅中間。呢個正係聖經裏邊向我哋嘅一個嘅啟示。唔淨止佢講嘢，佢講嘢嗰個人親自嚟到人間嘅裏邊，呢個咪就係聖誕節咯。聖誕節嗰個意義啦，我哋紀念講嘢嘅人嚟過人間，説話嘅人嚟過人間，用説話創造世界嗰個創造主嚟過人間。今日我哋信嘅係乜嘢呢？我哋信聖言，神嘅聖經。我哋信聖子，佢嚟過人間。第三樣嘢，我哋信嘅係乜嘢呢？我哋信我哋罪得赦免，因為聖經裏邊咁樣講。唔淨止係聖經咁講，唔淨止係佢嚟過人間，而係因為聖經咁講，因為佢嚟過人間，而呢件事呢發生咗，而同我有關係，同你有關係。如果我哋唔相信呢，呢件事呢對我哋都冇關係，係因為藉着相信，所以聖經同我哋有關係，變咗係同我講，同相信嘅人講。因為我相信，以致耶穌嚟到人間呢件事呢同我有關係，我哋嘅罪得以赦免。第四樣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罪得赦免之後，我哋成為咗新造嘅人。新造嘅人，哥林多後書第5章17節裏邊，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嘅人。我好中意呢節嘅經文，所以我成日今次我冇印響程序表嘅開始嘅裏邊咁咧就但係好多時我都印響程序表嘅開始當中。新造嘅人成為新造，唔淨止係信耶穌嗰刻成為新造咧，係我哋每一次當我哋抬頭，當我哋仰望神，或者當我哋耷低頭祈禱嘅時候，我哋都係一個新造嘅人，不斷嘅新，日日嘅新，不斷嘅嚟更新。耶穌係不斷，聖靈不斷嘅嚟更新我哋，我哋係一個新造嘅人。而呢個新造嘅人，第5樣喺我筆記裏邊咧，神讓我哋更豐盛嘅人生。
一日比一日好，呢個係咪我哋嘅盼望呢？一日比一日好，一日比一日更加嘅豐富。你話牧師唔係喎，唔係咁喎，一日老過一日喎，一日差一日喎。咁咧就弟兄姊妹，我哋嘅現況話俾我哋聽咧，我哋一日比一日更加接近天堂。呢個係咪都係一個好消息嚟咧？呢個其實呢個都係好消息。我哋一日咧係響我哋必壞嘅身體咧係一日一日咧更加遠離。我哋一日一日更豐盛，呢個係聖言嘅應許。耶穌基督嚟到人間裏邊，佢點樣講呢？佢係我來係叫人得生命，神俾一個生命我哋啦。信耶穌嘅人有新嘅生命，但係並且得嘅更豐盛。有兩個生命要俾我哋啊，一個就係得生命。但係呢個生命咧，唔係淨係得，係得咗之後要更豐盛。神嘅目標係要讓我哋更加嘅豐盛。保羅喺佢嘅書信裏邊，佢咁樣講嘅，佢話從前偷竊嘅唔好再偷啦，但係唔係就咁停咗喺度，係要勤勞，係要有餘，然後幫助其餘嘅人。偷嘢嘅人唔偷，其實已經好好啦，已經係即係我諗社會都應該多謝佢啦。唔偷啦，已經係咪已經好好啦？佢嚟買嘢，我唔使成日夾住佢。我唔使叫個企台企喺門口度，趁佢出去嗰時候就睇下就截住佢啊！佢成日都唔找數啊！佢今次嚟開始找數已經好好啦。哇！唔淨止佢找數，佢仲俾埋小費添，係咪啊？佢唔淨止係冇再偷嘢，佢見到有困難嘅人，佢話我幫佢俾。呢個就係聖經裏邊所講嘅，佢唔淨止得到新嘅生命，佢有餘去幫助別人，係更豐盛。第六樣我寫低嘅係永生，我哋得永生。但係我哋係得不朽嘅永生，不朽。當我哋見耶穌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都身體改變，改變成點咧？我唔知道。係咪會出翻牙咧？係咪我啲牙會出翻出嚟咧？咁樣嚇，唔知道。但係咧係不朽。唔淨止永生，係不朽。我哋不朽係乜嘢咧？唔會再老，唔會受到世界嘅疾病煎熬，再冇嘢會影響我哋。除咗永生嘅上帝嘅愛係會激動我哋，世間嘅事再冇嘢會影響我哋。有啲人話咁樣係咪冇世間嘅嘢再唔影響我哋冇樂趣咧？嗱，有一樣嘢我想話俾大家聽，當你超越咗嗰樣嘢嘅時候咧，你就唔會翻轉頭。如果你去打機打咗好耐，卒之贏咗佢啦，卒之已經滿晒分啦，你就對嗰個遊戲咧就已經冇興趣。不朽就係我哋將勝過咗整個世界，唔淨止勝過整個世界，而係我哋再不受嗰個世界嘅限制。我哋咧已經咧係超越，我哋已經進入咗另外一個嘅層次，另外一個嘅空間嘅裏邊，喺唔同嘅層次、更高嘅層次裏邊，冇人咧係願意咧係翻轉頭。喺聖經裏邊咧有個講法，路加講嘅，點解佢咁講咧嚇？佢話咧咁咧就佢話
冇人咧係將新酒咧放喺舊嘅皮囊裏邊，即係耶穌講啦。咁咧路加佢咁講喎，佢話冇人佢話冇跟住咧佢講係乜嘢咧？牧師睇下記唔記得？跟住路加咧就講咧，佢話飲即係類似飲過陳酒嘅都係覺得陳酒香即係比新酒好咁樣嚇，即係意思就係白蘭地好飲定威定係提子汁好飲咧？路加就係咁講啦，佢話飲過白蘭地嘅都話白蘭地好飲佢咁樣嚟做咗個比喻啊咁咧，但係咧耶穌就話咧新酒咧係唔會放喺舊皮囊裏邊。咁咧，但係路加就話但係都係白蘭地好飲。咁即係 check 下係咪咁？咁咧就真係要揾啲解經家出嚟解下啲節嘅經文。即係意思就係你飲過18年嘅，你仲飲唔飲6年嗰啲咧？即係同一間廠嗰啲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啊。更高嘅層次，永生。我哋進入永生裏邊，神話唔係淨係永生，而係不朽，因為神係不朽啊！所以當我哋去相信嘅時候，我哋咧聖經裏邊點講咧？我哋係用生命嚟行出呢一種嘅形式，用生命嘅嚟去回應呢一種嘅形式。咁咧就大家去留意下聖經喺神嘅話語裏邊，新嘅一年裏邊咧，我哋去學習新嘅一年裏邊咧，讓我哋更加認識。弟兄姊妹，大家都有責任嚟睇一睇，我有冇冤枉所羅門咧？咁多人話佢有智慧，咁多人咧話佢係全世界最有智慧嘅人。咁牧師你咁講，你有冇冤枉佢啦？咁自己睇下啦，咪自己睇下我有冇冤枉所羅門啦？咁咧就睇下大家唔睇下咪咁冤枉咗佢，咁你話翻俾我聽 OK？咁咧就我哋做一個完結嘅禱告，未完結啦，我哋完結咗呢個經文分享先嚇，我哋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神你俾我哋今日嚟略略睇彼得後書彼得所講嘅天路嘅8步，逐步嘅嚟行，係因為咧我哋認識耶穌，認識救主。當我哋認識嘅時候，我哋越行就越認識。求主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喺神嘅話語裏邊，喺2025年裏邊成為我哋嘅提醒，但係亦都喺2026年裏邊，讓我哋咧喺你嘅話語裏邊咧能夠去進深，更進一步，行多一步。求主你幫助我哋，用你嘅手、你嘅靈帶領住我哋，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祈求。好，喺今年裏邊咧。咁咧，我將我哋今年裏邊影過嘅團體相都印咗出嚟。咁咁咧就呢個最新嘅。今年影過嘅團體相啊。咁咧就繼續話教會祈禱。咁咧就為到新一屆嘅委員禱告，2026年嘅。咁咧為到25年嘅委員會咧感謝啦，咁咧新一屆嘅禱告，為到咧係宣教士啦，李美美咁咧宣教士咁翻咗嚟響新潟嗰邊住嘅，咁咧就為佢祈禱啦。我諗都唔容易當中裏邊咧但係經歷上帝求主幫助佢亦都讓我哋咧能夠為時刻紀念，為到宣教士祈禱。咁咧就嚟緊今年年尾咧，睇下我或者出年年頭咧，唔係你出年年尾或者再27年嘅年頭咧，咁
咁咧睇下我會唔會去到呢一個嘅馬來西亞。咁咧亦都最主要咧就係宣教士咧去咗未？佢應該去咗㗎啦。咁咧睇下有啲咩安排。咁去馬來西亞咧，我哋有個短宣嘅時間。咁咧我就仲未邀請牧師啊。咁我目標咧就邀請咧係Pastor Brown咧一齊去。咁咧如果大家去咧咁開始儲下錢啦。咁咧就我啲宣教嘅奉獻咧，通常咧我就通常咧我每次出完街嗰啲1蚊咧，我就收埋佢嘅。咁收埋呢1蚊，就唔覺啊嘛。咁呢1蚊收下咧，咁其實都收到好多嘅。即係每次你但係當然咧，如果你每次都係用卡，咁你又唔會有咩錢找咧。如果你將每次出完街呢1蚊收起佢咧，咁都好多1蚊嘅。咁可以我攞嚟做你自己嘅參與呢一個旅程嚟祈禱咁咧嘅一個預備咁咧就好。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哋新嘅一年裏邊咧舊年咧我哋有一樣嘢我哋冇做到漏咗嘅，就係咧我哋嘅感恩奉獻咁咧我哋每年嘅感恩節咧都會收個感恩奉獻啦。咁咧直收到聖誕節嘅，然後咧就攞嚟咧教會嚟維修嘅工作嘅。咁咧就教會咧就嘅你用佢就會爛嘅啦，好多嘢都會爛嘅。咁咧就西人教會咧就承擔晒嗰啲嘅工作咁樣咁咧我哋每年咧都會收個感恩奉獻嘅。咁今年咧漏咗，咁咧但係漏咗唔緊要，遲到咧唔緊要，但係即係都會到嘅。咁咧我哋由1月下個星期開始咧，我哋除咗教會奉獻之外咧，大家咧預備一個嘅感恩嘅奉獻咁咧就向咁咧就嚟讓咧係呢啲維修嘅工程咧，我哋都能夠咧係有份喺裏邊咁咧就嗰個感恩奉獻咧係嗰個係自己大家預備㗎。我哋冇規定係你個奉獻要幾多奉獻，咁咧大家咧喺生命裏邊咧嚟向神咧有一個感恩嘅回應咁咧1月份咧我哋會開始收，咁收1月份咧，咁咧2月份咁新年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將嗰個奉獻咧嚟交俾咧係英語教會咁咧我哋嗰個嘅報告到都知道。大家有冇感恩？有冇感恩想講下嘅？或者祈禱事項有冇？有嗎？牧師出嚟講幾句嘢，然後做個完結祈禱，鼓勵。我想喺呢度咧同你哋講，分享一樣嘢，我經歷喺我哋我係參加曾經參加一個開荒我哋叫做mission， 為另外一間教會做 mission 嘅。咁我哋咧就去原生教會就搬咗去另一個埠啦，另一個城市啦。咁我哋就留喺度留守啦，我做到留守。咁我哋就要揾一個教會啦，咁揾個教會嘅地方啦。咁我哋就去好多即係問啲其他教會咧，咁佢哋就首先問下使唔使錢先啊？每一間教會接觸到咧，佢哋就係一係咧，佢哋就話我哋冇興趣去 support mission， 同埋亦都另外啲一係咧就天價，咩叫天價咧？就係我哋話我哋用3個鐘，佢哋話要收2500蚊一個月，即係天價嚟㗎啦，有3個鐘俾我哋。咁同埋我哋都冇使用權好多嘢都係咁咧就當我嚟到呢個教會嘅時間咧，咁我接觸到阿羅老師嘅時間，咁佢話俾我聽，英文教會冇收你哋嘅弟兄姊妹嘅錢喺呢度喎。咁我話有時我覺得可能係我哋嘅事，身在福中不知福。即係我哋未經歷過，我哋去揾其他教會嘅時間，佢哋嘅即係佢哋
有一個去到話每個月咧佢要收6000蚊，咁我哋計下奉獻都去唔到6000蚊，唔使諗。咁所以感謝主嚇，我哋喺呢度咧牧師提到呢個感恩奉獻咧，其實真係我覺得真係好感恩，因為佢哋嘅異象，使到我哋喺呢個地方有一個嘅聚會地方，唔單止聚會地方，而喺呢個地方能夠係一個家，你一個我都盼望你喺度係感覺到呢度嘅溫馨，呢度嘅弟兄姊妹嘅大家彼此嘅愛心，彼此嘅聯結喺度啊！咁感謝主啊！頭先咧嘅發覺都係老咗嘅，頭先我係有嘢想講，不過唔緊要啦嚇，留翻下次可以。我開心我好開心，喺我嚟到呢度咁耐啦嚇，呢度就係我發覺弟兄姊妹真係實在好彼此嘅關懷，你彼此嘅接納，好感謝主啊！我喺呢度真係多謝你哋嘅伸出你哋友誼之手啊，同我哋可以同我哋一齊嚟敬拜，一齊嚟崇拜啊！咁咧就我哋盼望2026年我哋更加能夠係踏出一步咧，其實就係好多時我哋係唔想啊，唔係唔得，係唔想，因為我哋太過舒服嘅時間。美國嘅信徒咧，你哋好難經歷過，冇去過 mission field 嘅時間咧，你好難經歷過，你好難睇到嘅就係喺呢個世界裏邊，其實咧好多嘅弟兄姊妹係信徒嚟嘅，佢好缺乏，佢哋喺佢哋嘅所謂叫做教會，佢哋教會其實係一個即係呢度嗰啲嘅我哋呢度叫做咩車房嗰類嘅設備喺度。咁所以咧睇到弟兄姊妹喺呢度，我哋嘅同埋呢個愛心喺度俾我哋感覺到就係我哋一齊嚟侍奉呢度亦都係每一個你哋嘅付出，我好相信神睇到，亦都耶穌嘅愛喺當中嚟到一齊嚟到去包住我哋喺當中感謝主，我再一次感謝主，嚟係你哋對我哋兩夫婦喺呢度嘅俾我哋嘅愛心，亦都俾我哋嘅團契喺度感謝主喺呢個時間咁咧就喺呢一度咧，其實我都呢一年咧，其實我都都經過好多嘢，因為我而家係 under 一個 chiropractor care 嘅，咁咧就我個仔咧早一年差唔多早一年啦已經，佢話我識一個 chiropractor 咧係幾好嘅，咁咧就叫我去，咁我又睇下啲歲數啦，我自己都我話阿仔你老豆69歲㗎啦，仲俾人熬骨。咁佢話唔緊要你幾時去啦？於是乎我發覺我個仔學咗一招叫佢叫娥姐磨到我去為止。OK，咁去啦去一次，俾你去到嗰個chiropractor 度。喺個 chiropractor 嗰度咧，我自己就係話，其實開頭我冇乜信心嘅啫，即係我都話，因為咧我抱歉如果你當中有啲行業嘅人喺度，我對佢哋冇信心嘅，即係 chiropractor 嗰啲咧因為我聽得太多呢啲嘅例子就係喺度抌正揾錢但係咧去到呢個地方咧，咁佢都見到呢班人係真係好有心機去幫我哋去係調理個身體嘅，咁所以咧喺呢個 chiropractor 嘅喺個 care 裏邊咧，我自己喺呢個度即係睇到就係話，佢同我講一句説話咧，係我唔識答佢嘅，佢就問我
喂，你出世嗰陣時係頭出先啦，一腳出先。我知係頭出先啦。唔係嘅，佢話咧，佢話因為咧，佢同我照嗰陣時咧，佢睇到佢話你個盤骨係歪咗嘅，咁所以咧我係所以佢話你嘅即係你好多嘅左腳嘅肌肉咧，同埋你嗰啲嘅好多即係佢好多嘢你係俾個神經係壓咗喺度，所以佢而家咁啊去話短説咧就。去咗呢個幾兩個月咧，就之後咧都覺得係感謝主咧，就係話睇到有進展嘅，係我身體係有進展，係好咗嘅。啊，感謝主啊！咁啊，阻咗啲時間啊，讓我哋不過我係話感謝主喺呢一年嘅你哋嘅俾我哋嘅愛，俾我哋嘅友誼，俾我哋嘅信任，我覺得係啊。尤其是空降嘅牧師咧，我知道咧就係好多時就係有啲好難適應嘅。咁啊，感謝主你哋嘅接納啊，亦都係呢個時間。好啦，讓我哋一齊嚟到天父面前啦。我哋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喺呢個地方裏邊，唔係呢一個建築物咁簡單，係呢一個。喺呢個團體裏邊，喺呢個社團裏邊，你俾我哋嘅照顧，你俾我哋嘅愛心，你俾我哋嘅互相嘅認識，俾我哋能夠係彼此欣賞，彼此去配搭，使到呢一個地方能夠繼續嘅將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愛，將主耶穌基督嘅信息嚟到一路傳遞出去。我哋盼望2026年嚟到嘅時候，能夠喺呢個地方。更加將呢個信息更加嚟係廣傳，讓我哋嘅愛，藉著我哋弟兄姊妹彼此嘅愛行動出嚟，使世人睇到我哋基督徒係一班唔同嘅人，唔係異類，但係我哋係因為有咗神嘅愛，我哋曉得點樣去愛人。感謝你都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你俾我哋每個嘅列造，俾我哋每個人喺生命裏邊嚟到係光顧，亦都願意我哋。你嘅祝福，你嘅賜福喺我哋每個弟兄姊妹嘅身上，唔單止佢哋身上，亦都佢哋家人裏邊，佢哋還有未信嘅家人裏邊，我哋繼續為佢哋祈禱，繼續願你嘅話語繼續係成為，亦都佢哋嘅光喺我哋藉著我哋嘅生活嘅見證裏邊，俾你能夠睇到我哋唔係淨係講，我哋係能夠行出嚟嘅，我哋咁樣嘅一陣亦都係我哋手拎受食物，求主你嘅祝福。要你嘅身體有健康，繼續都係保守我哋嚟緊嘅呢一年裏邊，我哋更加能夠力上得力，恩上加恩，不願傳到個乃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而祈求。好啦，多謝咧係阿莊咧，每個星期咧一早翻嚟 set up 啦，多謝 Joey 咧係研交啦，Anna 咧做國語翻譯啦，咁咧就亦都有。弟兄姊妹咧係嘅預備啦，嗰啲掌聲嚟。Sarah 啦，係啊 ，Sarah 唱。好。有幾個？俾我講阿牧師後邊我哋有一個為宣教士李美美祈禱嘅杯，咁咧如果即係我哋都係月尾收嘅係1蚊嘅，咁咧嗰個1蚊我哋係。唔係淨係擺1蚊落去，即係我哋個目的係大家係要為佢祈禱。咁呢個你擺500蚊都冇問題，但係個問題就係要為佢祈禱。但係1蚊。係1蚊。係1蚊。同埋可以找錢嘅 ，OK。都係可以找錢嘅。我講一個比較複雜少少一個嘅嚟年嘅一個 potluck 嗰個分享下。咁咧喺我哋每一個月咧係有。1日係 potluck 嘅，即係第2個禮拜，逢親第2個禮拜係 potluck。咁咧嚟緊咧可能有少少變動，咁咧我哋可能係而家咧係第2個禮拜同埋第4個禮拜係 potluck。咁咧希望咧就將教會就分2組，即係其實如果你想即係要為教會預備 potluck 嘅時候咧，係預備1次嘅啫，係1次。咁咧你因為係分 A、B 2組。咁如果你想我第2個禮拜同埋第4個禮拜你都想預備喎，你可以話俾我知。
但係原則上係一次嘅啫。啊，你想係第2個禮拜預備啊，或者係第4個禮拜預備啊？咁咧，我就將大家分配下，因為其實每次 potluck 咧，我哋都好多嘢食嘅嚇。咁咧我又想你哋可以大顯身手啦。咁咧，我就分咗兩組。咁咧，或者咧，如果唔明嘅唔緊要，咁咧我到時即係一陣間啊，或者嚟緊嘅時間，我哋都可以多少少嘅一啲嘅解釋嘅抽籤，有啲人好難揀，有啲選擇困難症嗰啲啊，都可以。咁呢個咧就係嚟緊嗰年一啲嘅 potluck 嘅一啲嘅調動。咁應該我哋係完㗎啦，我哋可以食嘢㗎啦。咁都歡迎一啲嘅新朋友。大家咧杯大翻。都鼓勵大家係環保。嗱，你如果冇帶嘅，我哋唔係唔俾你食，其實我哋都好歡迎你食㗎啦。